Yo， 大家好啊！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咁咧後面呢一個 emo 你冇逼我係 emo 哥嚟。係啊咁咧咁我哋咧就起咗一個 channel 啦，咁就係叫做三條傻佬。啱啊！咁我哋介紹下我哋嘅成員先啦。咁又就係我卡洛斯啊，你唔好講大家都識你。嗱呢個就係 Gareth 啊，跟住呢個就係 Horace， 我係 emo 哥，跟住佢就係 emo 哥啦。唔知做乜嘢啦，佢失戀啊！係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喂 delete 咗佢啊！你同我呢個就係 emo 哥。A few moments later, 我哋而家呢個 channel 咧就會拍啲乜啊？Gareth 嚟講下啦。 6.5 hours later. 咁我哋想拍乜就拍乜，係。我大致事講你今日同我講嘅手指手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想拍乜就拍乜啦。有時會拍下打機，即係 which is Roblox 或者 Minecraft 或者 Brawl Stars。跟住會，跟住生活，所可以。跟住有啲生活嘅時事啦。 emo 啊！跟住有啲，聽到你都睇唔到你 emo。跟住有啲試食啦，跟住有啲抽卡啦，跟住有啲開箱啦。大家敬請睇我哋嘅片。我哋三條傻佬，係啊，咁因為我哋只係一個中學生啦，咁中學生都唔係啊！阿 A 媽媽開始發癲啦，咁我哋都係阻住佢啦，拜拜。你阻緊我啊！